喂，阿水姐，係咪行錯路？教練你帶錯路啊！3項鐵人喎呢個係。我哋成日話科學重活嘅共振可以舒緩肌肉繃緊。我哋上次考咗10公里幫人哋試，今次我哋都係10公里，係行山 OK。而家我哋東涌喎。係啦，我哋行入梅窩。時間關係，我哋去到山嘅中下段，攝影師搞唔掂。攝影師 OK，好嚟㗎，幫手孭下啲器材。唔係，其實呢條路真係唔斜㗎，你睇下 OK， ，OK 㗎。病人都到咗啦，但係手術未開始。行山咧，我哋終於見到最期望嘅畫面啦，就係揾到一個傷患者，佢疑似因為好耐冇做運動，行山嘅時候上山上得太多咧，大髀有少少接近抽筋嘅狀態。呢個情況咧，共振嘅手法咧真係好有用㗎。時間關係咧，我哋準備咗熱水喺度㗎啦，我哋會擺上去試下。係啦，呢個橫住，嗱咁有少少熱㗎嚇。好，嗱咁我敲㗎啦。上斜拉㗎嘛呢個位，而家突然間係你再上斜咧係。你咪話